大家好，我係美瑩啊。咁上一個 room tour 咧，應承過大家會做關於我屋企嘅自用好物咧，而家就嚟啦。第一個要同大家推薦嘅咧就係我身後嘅呢一塊全身鏡。買全身鏡一定要買1.8米嘅，因為咁樣咧由頭到腳完全照到自己之餘咧，你影相做 OOTD 嘅時候咧，成個身材比例咧會更加好睇㗎。跟住咧就係我呢一個可以兩面用嘅一個帆布袋，紅色呢一面咧就好適合而家聖誕啊、新年用咧，好喜慶，好裝得第二個顏色去用㗎，好中意又好實用。跟住咧就到我鞋櫃呢個位啦，幾咁多對鞋，揀出1-2對心頭好俾大家咧。第一對就係最近經常着嘅一對漆皮嘅短靴啦，除咗係漆皮閃靈靈好靚之餘啦，鞋型咧係好貼合我哋個小腿噶，而且佢鞋頭尖尖地咁樣咧係好有瘦腳嘅效果噶。第二對一定就係波鞋啦，咁就係我手上面嘅呢一對嘅德訓鞋啦，佢3個嘅配色，白色啦、黑色啦同埋咖啡色嘅，用佢去配搭咧就一定唔會出錯啦。到咗電視櫃呢度啦，我係好中意香味嘅人係咪？咁今次咧有2款關於香味嘅產品咧推薦俾大家嘅。首先第一個咧想同大家介紹嘅咧就係嚟自於 Coty 嘅呢一隻香薰啊，可以將我成間屋都完完全全咧散佈住佢嘅香味，非常之高級。跟住落嚟嘅呢一款咧，我哋喺屋企咧不斷咁想點起佢嘅。佢呢一個點燃嘅燭嘅呢個位置咧係做得特別長嘅。我點完佢之後咧，佢成個就好似一個 fireplace 咁嘅，佢有啲聲好似識跳舞嘅火啦，同時佢嘅薰衣草嘅呢個香味咧係令人好舒適㗎。到咗廚房呢度啦，我就由 supplement 開始啦。我日常食得最多嘅咧就係呢4款啦。首先就係 NMN 啊，我食咗差唔多有半年，可能都有啦。咁呢一個咧可以幫我抗老之外咧，亦都可以令我啲皮膚更加好，因為佢入面咧添加咗好多嗰啲玻尿酸啊、維他命 C， 對於女仔皮膚更加好嘅嗰啲 ingredients 嘅。同埋呢一罐咧，上次我自己喺我自己直播間買咧，好似1罐都唔使600蚊，佢原價係成1400蚊㗎。仲有咧就係我長期居家必備嘅維特健靈啦。咁首先呢一個鎢絲素啦，就係對於我頭髮更加濃厚啦、更加黑啦、生得更加長嘅時候去用嘅。同埋如果你哋有白髮問題嘅話咧，亦都可以用呢一個嘅。跟住就係住喺南方必備嘅一個去濕輕啦，佢好有效咁幫我去水腫嘅同時咧，可以令到我成個人咧更加精神，冇咁攰㗎。最後一個咧就係呢一個 B100 Complex 啦，就係令我成個人嘅心情啦同埋情緒啦更加穩定。跟住落嚟就係呢一部飛利浦嘅飲水機啦，佢首先咧係可以製冷啦、製熱嘅同時咧，佢幫我哋完全過濾晒啲水，咁飲起上嚟咧就更加安心同埋健康啦。嚟到書房呢邊，大家都好中意我呢個櫃嘅設計。首先咧，我哋由袋開始講啦。最近就好中意用 BV 嘅呢一隻編織嘅袋啦，着貨量咧係好大，皮質咧好柔軟，同時咧個袋嗰個定型效果都好好噶。跟住落嚟咧就到飾品呢邊啦。第一咧就係呢一個金色嘅耳環啦，幾何嘅形狀嘅，佢成個色澤好靚噶。第二個咧就係呢一個牛角包嘅耳釘啦，都好靚嘅。頸鏈方面咧就係一個珍珠小米粒錯位嘅頸鏈啦，一戴上去咧就好雍容華貴。仲有咧就係雙面嘅心形吊墜頸鏈啦。眼鏡方面嘅話咧有2副，第一咧 Fake Me 嘅呢一副啦，哇係咪好鬼有型啊真係。第二副咧戴咗成4-5年噶啦，呢一副 Le Spec 嘅呢一副啦，佢就更加復古啲嘅。香水我近期最中意嘅咧就係呢2隻啦，601呢一個啦，噴上去咧好有青草好清新嘅感覺嘅。跟住咧 Chanel 22呢一個咧就係有少少爽身粉嘅味道啦，係有女人味得嚟咧，又唔會好有攻擊性噶。講一講關於我嘅化妝品，先由底妝開始講起，有2款產品真係好好用。第一款 Gila 金鑽粉底啦，如果咧你想有嗰種絲綢嗰種發光嘅底妝效果嘅話咧，一定要用佢。第二個咧就係我出門口一定會帶嘅呢一個 Red Chamber， 體積好細之餘咧，佢補妝嘅效果好好噶。佢就係入面咧有差唔多70% 嘅成分咧，都係源自於天然噶。跟住落嚟咧就係呢一個多用膏啦，佢可以用喺我塊面上面啦，做胭脂啦，亦都可以咧搽喺我個嘴上面，非常之滋潤。跟住落嚟啦，就輪到睫毛膏啦 ，Maybelline 嘅呢一隻，佢搽嘅睫毛咧根根分明同埋捲翹一整天。衫褲方面咧有一條褲咧，大家係一定要留意噶，就係我手上攞嘅呢3條 Atumu 嘅神褲啦。咁佢喺我直播間咧每一場都上咗，基本上都係燒2頭衫噶。一款褲咧得4隻顏色，如果你想達到腿長啦、腿直啦、顯瘦啦同埋提臀嘅話咧，冇得頂，非常之百搭。最後嘅2個好物咧，首先就係呢一個 Dyson 嘅風扇啦，夏天嘅時候吹住佢啦，非常涼爽啦，而且咧佢有空氣淨化嘅功能。仲有一個咧就係前排香港咧凍到我不得了，我就係用咗佢嘅暖風功能咧，先至令
令我可以平靜過冬啊。最後一個啦，就係關於我嘅枕頭啦，就係嚟自於一個德國嘅品牌嘅，就係佢分兩面，可以春夏去用嘅。冬天嘅時候咧，瞓呢個絨面嘅時候咧就更加暖啦。佢呢一度啦，同埋呢一個位咧，都做咗一個加強可以托住我哋條頸嘅一個承托嘅功效嘅。佢兩邊咧都對於我側瞓嘅時候咧更加有好嘅承托嘅。有咗呢一個咧，我瞓覺嘅質量咧大大提高。咁我已經差唔多完成咗我今期嘅推薦啦。我先發覺咧，我喺屋企嘅用品同埋我自己嘅自用品咧，好似超過50%都係我直播嗰邊嚟㗎。我哋下一個 video 再見咯，拜拜。